開始進行第一部分嘅窄路掉頭，參賽者就需要喺白線開始16秒之內完成到呢個賽道。OK， 之後呢16秒期間呢，隻腳唔可以落地或者掂到雪糕筒嘅，每個人有2次嘅機會嘅。最尾啊！哦，最尾係啊，最尾唔賣嘅都係一齊出㗎。最尾再試。點解肥嘅？唔係肥啊，過咗時啊。過咗時啊16秒啊，係啊，喺嗰度最尾嗰度。都係一齊出發㗎，唔使驚啊。OK。咁快嘅咩？16秒。都好難，機好難。我唔係啊。我見到差唔多。係咯。我16秒都好快啊！我頭先就係時間唔夠。610。716色根灣。好似我見到呢個係咪你喺度攞㗎？咁你去供咯，你供唔使錢㗎。如果啱嘅，你咪喺度換車咯。搞掂。你翻查，你翻查。翻咗。第2彎先搞掂。唔係啊，有啲恐懼症啫考試。其實咁啊正路點會踩唔到啊？恐懼症呢啲嗰啲僆仔一落場好似比賽咁樣啊！咁大佬你咁樣點搞啊？你達唔緊要啊，唔好害死後邊嗰啲啊！佢以為落場啊！有啲心理質素嗰啲，其實呢啲都係，其實夠晒過嘅嗰個位，一定夠晒嘅。你又俾佢講16秒，喺個彎就驚咗，嚇都嚇親啊！真係。其實真係夠晒過嘅。OK，快啲啊！臨尾直線要爆嘅啫。真係搞嘢啊！唔好講笑啊，步步跳啊，真係。真係有啲壓力嘅。係啊。嗱，佢哋過彎好得意嘅，佢哋唔係一腳摁一腳摁嘅，佢哋係定咗嚟轉彎嘅，咁啊好易瀨嘢㗎啦。一腳摁一腳摁咧就 keep 住個速係嘛？係啦。爭少少啊！死！爭一個雪糕筒。人哋唔係。暫時賺咗300翻嚟㗎啦。